覺得係好似係一個開盲盒嘅感覺。咁佢哋嘅安排都好細緻咯，非常之值得嘅一個旅程，會比之前去日本更加深入。咁同埋係一個好有營養嘅 trip 啦。頭先嘅 sharing 啦，學到點樣去睇自己嘅 work？究竟攝影點樣影響人？係用作品同用照片去講嘢。之前都可能睇過佢哋嘅作品，但係未見過真人。可以同好多自己有共同語言嘅朋友交流。呢個機會係都幾難得。真係 group 到一班中意攝影嘅人一齊咯，呢個好難得嘅嘢，30個人喎。model 一個教學，亦都 model 係一個旅行。希望下年再搞。Yes， 係你加埋我。